像我，便有着你，天老地老也好，絕未離棄。愛是永恆當作愛。我唔準備聽你唱歌嘅，唔理你有幾好，都要俾你低分。你唱得好老土啊，個腔，就係你咬字咬得好正，同埋你個震音好行。偶像派嚟講，你唱得唔錯，我覺得，我覺得可以朝住偶像派嗰邊。我唔想再比賽啫嘛。咁嗰啲評判都唔知識唔識嘅，有陣時我自己覺得，老實講，即係我係歌手嚟嘅。咁我唱歌嘅時候，我喺台上嗰個感受，或者我用我嘅咩嘅感覺去表現出嚟嘅時候，我仲要俾你去講。咁你究竟知唔知我喺度做緊咩㗎咧？究竟其實？